今日就過咗嚟屯門 Novoland 新鴻基咧依個大型嘅屋苑，咁呢個屋苑咧就分咗6期嘅，今次咧就驗收3B 期，咁總共769個單位嘅。之前 Novoland 咧就嘅交樓質素咧都幾好嘅，今次咧我驗收一個1房嘅單位，究竟質素係點咧？而家即刻去片睇睇。新鴻基今次咧喺呢個樓盤咧，我覺得交樓質素咧非常之唔錯嘅，只係咧有啲牆身啊同埋咧瓦仔咧有啲空心黐得唔係好實，其他咧我覺得咧都冇乜嘢需要大執嘅。希望咧下一次咧繼續可以驗收其他 Novoland 嘅單位。